收縮。國家統計局公布內地1月份嘅官方製造業採購經理指數 PMI 報49.2，區內天氣潮濕。本港今朝早有薄你認為現代人英文就 NND？大政府外物啊！咁多萬人之中一個揾着你啊！你估佢唔痛苦啊？若果未有喺限期內離境，會被遣送出境。衰過癌症，佢冇藥食啊嘛，真係差唔多叫做判咗死刑。呢個病搞到我真係人都癲埋，不過我人想死住啊！結婚成40年啦，有42年，佢清楚。呢個就老公就好啦，佢照顧咗我咁多年，呢個好啦。唔使驚啊，驚咩啫？驚咪你兩個驚啦。梗係啦，真㗎，我個飯我個全部間。拎開㗎。呢2年咧，身體狀況差咗啲，差咗好多。我09年喺限㗎，我都仲可以去返工。嘅文件、資料等等都會被約談或者接受調查。我軍生產販賣嗱，佢喺屋企跌啦，呢條手都係好壯咁嘅。由嗰時開始買，即刻買架輪椅翻嚟，我要走去睇醫生。你睇嚟睇都唔知。問咗個內科醫生，搞咗咁多年，我人都服晒，唔睇，我嚟幫嘛。你聽我一次話得唔得？一睇，你認為現代人簡稱啊，英文就 NND。而家全球都冇藥醫啊！阿仔就驚我唔好食，拍下我個膊頭，冇事冇事。朝頭早瞓醒覺，起身啦，去廁所啦，就成日就翻返去房，睇下手機啊，瞓一陣覺啊，起身啊，日日都係咁樣噶啦。呢個姐姐都好，不過就抱我唔到，學生做晒抱上抱啦。而家係做緊咩啊？佢真係佢而家移監到佢自己坐個位置啦。得未啊？OK。嗱，而家佢自己睇電話啦。個電話跌得低個頭唔得啊！我幫佢扶翻上嚟啦。佢坐得好啊，有時坐個零鐘頭啊，都得。有時坐得唔係幾好㗎，咁啊3幾個字咯。嗱，佢自己中意睇下相啊，睇下
有時啊同啲仔傾下我識啊咁，中意點就點。又睇過孫係咪？係啊。你而家同邊個傾緊偈啊？何太？阿細仔，家幾錢人工？問幾多方？哪個人會知道？話啦，我實定我都講，我錫佢哋。我問你，阿妹錫你錫，好得意。用啲蝦乾嚟煮飯，洗一洗佢。佢樣樣都可以食嘅，不過而家就照唔到咁嘅啫。有時食下就唔食飯啦，走去買啲腸粉啊，食腸粉啊。有時啊買卷嗰啲朱古力蛋糕啊，淨係食蛋糕啊。有時啊食下糯米糍啊，到年尾啊75噶啦。老咗啦，我都呢幾年蒲得多，梗係有多少噶啦。最主要呢個膠嘅啫，同埋啲手啲膠位同埋手指啊，啲手指啊，有時同佢掹下褲啊，掹下剩啊咁，咁啲手指就好容易扭到。嗱，我幫佢，我要幫佢。哦，唔係新嘅。幫佢啊！嚇？幫眼嘅。係啦，嗰個陳生嘅當時係74歲嘅，我想話，嗰個陳啟宗先生原來已經74歲。咁喺20開心到個樣，陽光好快㗎，其實佢。一隻球冰。個腳凍啊佢。咧就話會保去年咧已經係加入咗集團㗎啦，今年係41歲。咁咧所有嘅職位調動咧，亦都將會喺嚟緊4月16號舉行。得嘛？好想入喎。完結咗之後，有可能性。咁最後咧，陳文博就喺2016年加入咗董事會。我當你個女啊！係啦，一步一步咧就上呢個董事會。我係學生個女。冇辦法啦，吃力就肯定吃力㗎啦。第二啊，你啊冇晒時間，冇晒自由啊。我落街啊嘛，有時你需要去廁所嘅時候，佢抱佢唔到，佢咪要死忍爛忍啦，係咪？聽我翻嚟先，即係我唔去得耐去街，我個零鐘頭啦就要翻嚟㗎啦。乾炒白骨河，都係佢噶啦，而家照顧佢啊！我有咩問題啫？我冇問題。冇辦法啦！你而家佢得到咁嘅病，佢自己基本上佢都唔想噶嘛，係咪？佢冇藥食啊嘛，即係差唔多叫做判咗死刑。即係你遲呀早嘅啫嘛，真係。嚟啊！等我咁啊！買咁多嘢，開餐啊！梗係啦。好。嚟，我幫你撳。哦。咁佢老豆咧同我一等大廈住喺官涌嗰度。咁我成日都落去下邊打麻雀同佢老豆。我住8樓，佢就住6樓。咁識㗎啫嘛。我又約下佢睇下佢之類，行下街咁啊。我哋唔識浪漫嘅呢啲嘢，小禮物都冇乜滯嘅我。送花都冇啊！我你嗰時有冇求婚嗰啲嘅？冇，冇啊！你都有個過程。有咩過程啫？總之話我哋結婚咧，幾時啊？咁啊，咪去登記咯。婚姻之道都冇嘢嘅，你就下我，我就下你嘅啫。忍無可忍咪爆下啦！
包完咪算數啦，係嘛？最多啊幾個鐘頭後啊冇嘢啦，自己驗下衰就得啦。你哋後生多唔多去旅行？都唔係好多啊，啲仔出晒身啦，諗住周圍去行下啦，點不知佢有呢個病，人算啊不如天算先識。佢有咁嘅病啊，咩嚟朋友都冇啊我，你人哋約你係唔去啦，咁啊約得你兩次唔叫你噶啦，唉人情冷暖啊嘛，呢啲叫做啊，佢又好堅強喎，佢唔堅強，正所謂邊捱到10幾年啊，你估佢唔痛苦啊？佢都痛苦噶嘛，好似有日日吉啊，佢腳又凍啊，唔知佢邊個照顧佢？冇得甩身噶啦，我啲仔點照顧得到佢啊？啲仔要翻工要成，係嘛？佢有咁啊，佢有一個家庭噶啦喺嗰邊，冇需要就盡量唔同佢哋傾啦，啊，費事令佢哋煩惱。去街市啊，買啲豆啊，買幾塊牛扒啊，係咁多就得啦。佢唔舒服嗰時開，做唔到嗰時先開始煮咯我。誒，俾條葱嚟啊！人哋就唔帶膠袋出街。帶袋出街啊！梗係啦。呢啲冇膠袋送啊！係啊。哦。切牛扒切3件。好唔該。哇！今日送嚟喎。係啊。搞掂未？有好多嘢呢件，令我學得好長啊！真係而家係好好㗎啦，我中意食乜佢都會買，我真係唔跟住帶佢啦。我時出街買嘢啊，喺屋企有3個好難啊！日日都要咁同人哋講，唔好真一定來。不過我唔會講出嚟先至，難就係咁啊！識咗何生何太好多年啦，數下手指都。每一次咧佢出嚟活動咧，阿何生啦都會幫阿何太打扮得好悉心。有陣時候咧，佢今日係粉色系列咧，就粉色嘅衫、粉色嘅帽、粉色嘅褲、粉色嘅鞋。太太需要啲乜嘢啊？何生都會盡量去照顧周到。承諾啦嚇，我諗佢都係找緊當初一齊嘅時候一份嘅承諾嚇，咁佢到呢一刻都冇放低咯嚇。如果我媽咪有呢個咪，而家2,300萬，2,300冇啦。係。阿媽我而家都生嘅，知足常樂係嘛？冇錯，知足常樂。我仲想見你耐啲㗎，知唔知啊？何太啊，何太都係一個女中豪傑嚟嘅，我覺得佢係啊，真係好堅嘅，我覺得佢以我所知，佢以前未有病之前咧，佢未發病，佢一個人做超過1份工，身兼數職。即係有一個咁叻嘅人，去到一個狀態，完全要俾人照顧咧，其實心路歷程要好多嘅適應。面對一個不能逆轉，就暫時冇藥醫咁罕見、咁少嘅病，其實每一日都好唔容易。但係呢份力量，佢哋喺佢身上我見到咯。喺我第一日翻嚟呢個基建協會工作啦，做咗15年，相信呢份支持。所以呢份支持啦與鼓舞係，我反而覺得係祝福咗好多。何生都有講，有時夜晚都會睇何太。2次添。你唔會一覺瞓天光？
冇啦，冇㗎嘅好，因為其實我見到好多照顧者咧，因為個病人咧90%咧都有情緒病，都要去睇精神科，都要食情緒藥物咯。通常都係諗住最好嘅嘢俾咗自己嘅個患者先嘅，其實自己係擺到最後嚇。覺得自己係冇需要，冇照顧者係要有一個角度咧，就係佢自己都需要唞下氣嘅。如果佢有個新嘅角度，又知自己每個月起碼都有一次自己 free 出嚟，去下街飲下茶，約下 friend。咁當然休息個假期，政府幫下手啦。如果全日可能要有啲人幫手上門照顧啊，佢會保持得好啲嘅生活質素，會持久啲。係啦，緊張。何生嘅一個優點，好正我。何太嘅一個優點，翻工，勤力做嘢啊。何生嘅一個興趣，你部車拍緊啊？炒股票。何生嘅一個技能，做垃圾啊！技能。車衫啊！何生中意啲咩顏色咧？好正。你係中意黑色㗎？你中意黑色㗎？都可以咁講。中意黑色成日買黑色。唔識。干嘛呀？紅色、紫色都中意。之後想同何生做嘅一樣嘢，去街，好翻去街咯。日後有機會好翻去街啦。去世界。俾佢哋睇翻電視劇啦，我唔睇啦。呢日我就成日都去街，一出街拖住手去街啊！我老公好喎，又好重要啊！我哋係過嚟人真係，我係真正我太粗啦，有時間又享受下人生啊！眼一日都好痛啊！不過我又唔想死住啊！我個大仔又未結婚，大仔結咗婚就諗埋啲，我個心目都好喎。我就係有學生做翻，唔係真係搞唔掂。42年有咗，好啦，多謝你，阿慶唔該晒。香港肌腱協會咧係一個神經肌肉疾病嘅患者同埋家屬嘅自助組織嚟嘅。當年2014年咧，冰桶挑戰之下咧，肌腱協會成為受惠機構。當年嘅籌款去到3000萬，我哋就成立咗個冰桶支援計劃，去幫我哋相關嘅神經肌肉疾病嘅患者嘅會員咯。最近我先至知道原來何生何太冇上門服務，咁我透過我哋嘅消息之下啦，轉介咗楊震上門幫佢做一啲嘅物理治療。我知道佢近呢幾年咧都好少去街，因為張輪椅唔適合佢，令到佢出街都唔舒服。我哋轉介去申請我哋冰桶支援計劃啦，買咗合適佢嘅輪椅，以至佢可以再同先生出街買下嘢。無可奈地咧，呢筆錢咧，我哋去到今年嘅3月7號就完㗎啦。所以我哋個出路都仍未清楚，其實都好需要政府去繼續支持我哋多啲。咁所以咧，好希望社會大眾咧能夠再次去支援我哋呢班嘅患者，令到佢哋生活質素同埋繼續有尊嚴咁生活落去。